好，而家去到第10行啦。咁第10行咧有一個新嘅針法咧，係之前未用過嘅，就叫做 half double crochet。咁佢啲其實歐針咧個有幾種唔同嘅咩？咁我哋之前學過嘅咧就係一種叫做 single crochet 啦。你當佢 single crochet 嘅意思咧就係佢嘅高度係1咁樣啦。咁其實歐針咧有幾種針法嘅，有一種叫做 single crochet 係就係1嘅距離啦，有種叫做 double crochet， 咁你可想而知就係佢嘅 double 就係叫做 double crochet 啦，兩層嘅2個 unit 嘅高度，跟住有個咧叫做treble crochet 就係再高啲啊，3層嘅高度咁樣嘅。咁而家我哋要學呢個新嘅咧就叫做 half of double crochet， 其實係有少少 confusing 嘅。佢所謂嘅 half of double crochet 咁唔係真係 single crochet 咩？如果你計數嘅話，咁但係佢唔係所謂嘅 half double crochet， 其實就係 1.5 咁解啦，係啦，即係佢唔叫 one and a half single crochet， 佢就叫做 half double crochet 咁樣，係啊。咁所以我哋而家要做嘅咧就係唔係做 single， 係要做一個 1.5 叫 half double crochet。咁呢一行咧個 repeat 係有少少唔同嘅，因為之前嘅 repeat 咧不嬲都係3組3組3組，即係同一個 repeat 跟住做3次啊嘛。咁呢一行咧就係同一個 repeat， 但係只係做2次啫。咁因為佢個 pattern 都係咁樣嘅，先高跟住一路向下勾，即係減矮佢，跟住咧由矮變翻高，形成好似一個斜坡咁樣 M 字形咁樣，跟住咁樣為一個 repeat， 跟住咧就另外一邊再 repeat 多次，變成咧條魚嗰個尾嗰個 M shape， 即係好似呢個位咁樣咯。呢個位嗰個 M shape 咧就係由呢個高一路整到去低咗，跟住低再翻高，跟住過到嚟呢行嘅時候就高咁樣，咁變成一個好似一個 M 字形咁樣。好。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啦。首先第一針都係都係 slip stitch 先啦，跟住去到第一針。嗱，第一針之前一路學，如果我哋第一針係做 single crochet 嘅話，咁你咪篤落去，係咪？跟住就做你要做嘅嘢啦。咁但係而家我哋第一針咧就係一個 half double crochet， 我頭先講嘅 1.5 啦。咁 half double crochet 係點樣做咧？就係首先將支針向自己方向擰，扳過去條繩，勾住，形成你喺支針上面多咗一個呢個半個圈，一個圈半個圈啦。我唔知你哋唔知點樣計啊。總之勾多一個圈喺個支針度，有一個假嘅圈。OK， 有咗呢個圈咧之後，先篤落去個 base 度。篤咗落個 base 度之後，再扭多次穿過嚟，咁去到而家呢個狀態咧，你就會有3個圈喺支針度啦。正常嘅 single crochet 係得2個圈啫，冇咗中間頭先你勾嘅嗰條線啦。而家咧係有3個圈嘅，跟住咧就再勾多條，一次過穿過3個 loop， 跟住而家呢個先叫做完成第一針。咁第一針咧就喺最頂嘅呢個 V 咧。一樣勾翻個扣針，好啦。跟住第二針啦喎，第二針就係正常嘅 single crochet。咁我哋去翻隔離啦，今次就唔使勾線啦，因為只係 single crochet 啫。咁所以我哋就篤落去個 base 度，跟住穿過嚟正常嘅2個 loop 過去。好，第三個 pattern 就係一個 slip stitch。slip stitch 咧其實就係一個即係除咗我哋之前一直用我嚟做收尾扣嗰個用途之外咧，喺歐針度 slip stitch 咧都係一個pattern 咧，就係我嚟做一啲唔增加高度，但係你條線要過嘅一個 pattern 嚟，一個勾法嚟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做一個 slip stitch 嘅目標咧，就係我唔增加佢個高度，但係我要條線可以繼續穿過隔離咁樣。咁樣做法啦，篤落去呢度個 base 度，勾條線過嚟。而家支針上面有2個 loop 係咪？如果呢個係 single crochet， 你就會勾噶咯喎。但係因為而家呢個唔係一個 single crochet， 佢係一個 slip stitch。slip stitch 咧就係將你手頭上嘅呢個最近勾針個位嘅呢個 loop 咧，塞埋過去上一針嗰個 loop 嗰度。
好，我做多次啊，因為第4針都係一個 slip stitch，篤落個 base 度，勾一針上嚟，唔再勾繩嘅過程下，將呢個 loop 食埋過去，就做咗個 slip stitch。好，跟住咧繼續落就係一個single crochet。single crochet， 好，跟住我哋又嚟到 half double crochet 個位置啦。咁啊，我再做多次啊，就首先向自己方向擰，跟住兜過條繩，勾一個圈喺支針度，勾完之後篤落個 base 度，再勾多穿過角返嚟，就有3個 loop 喺支針度啦。3個 loop 之後咧，勾條繩。將3個 loop 一次過穿過去，得唔得？係啦，咁你而家睇到我哋就完成咗第一個 repeat 啦。咁你就可以睇到佢有少少 M 字形啦。好，繼續跟住下一針咧，都係一個half double crochet 嚟，因為係一個新針。咁我哋就嚟咯喎，先勾一條繩喺個針度，跟住個 base 過繩，跟住就有3個 loop， 穿過3個，完成第2個 half double crochet， 跟住 single crochet， 今次就唔使勾，得返2條繩，兩個 loop， 跟住到 slip stitch 就係落去上嚟。跟住呢個食埋個隔離，再做多次啊！篤落個 base 度，勾條過嚟，食埋過去。好，跟住到 single， 跟住到最後一針嘅 half double crochet 啦。咁記住 half double crochet 就係勾啦。咁我做得即係你正常係咁樣啦，但我做得快啲咧，我就係咁樣用呢隻手用隻右手咁樣勾佢嘅。不過冇所謂嘅，總之條繩喺呢個方向啱咁樣勾住支針就得㗎。3個 loop 喺個針度。咁就完成咗第2個 repeat 同埋呢個 single crochet 啦。咁最後一個工序咧，就係我哋正常嘅 slip stitch 收尾啦。好，咁我哋咧就完成咗最後一行啦。我哋就可以進入最後收尾嘅階段啦。